Hello，大家好，我係 P18 嘅 Miranda，歡迎大家收睇 P18 嘅醫學專訪。好多人成日都話年紀大咗眼矇好正常啫，但係有眼矇係咪真係因為年紀大呢？定係有其他眼疾嘅問題？今日我哋好榮幸邀請到眼科專科醫生范正賢醫生上嚟接受我嘅訪問。范醫生好有經驗喺治療青光眼、白內障同埋黃斑病變等呢啲問題，不如就等我訪問下范醫生關於唔同眼疾嘅問題啊。范醫生啊，我想問下咧，點知道自己有青光眼啊？青光眼咧，其實分急性青光眼同埋慢性青光眼嘅。如果急性青光眼咧，個症狀會比較多啲啦，因為喺短時間內咧個眼壓係飆升嘅，咁患者會有眼痛、頭痛、睇嘢矇、眼紅，甚至咧會作嘔嘅。咁但係慢性青光眼咧個症狀就唔明顯啦，因為個眼壓咧一來未必會升得咁急啦，二來咧有部分係即係正常眼壓嘅。咁慢性青光眼嘅初期咧，其實真係未必有症狀嘅。咁去到中後期咧，個視野會收窄啦，可能正常人係睇咁闊嘅，咁佢哋嘅視野就會窄咗啦，淨係可以睇中間嘅視力。咁去到後期嘅話咧，甚至視力會下降啦。咁但係如果到後期先即係去求醫嘅話咧，因為神經線已經受損咧，就未必有得逆轉嘅。咁如果我哋真係不幸咧有青光眼嘅時候咧，有咩治療嘅方法啊？一般嚟講咧，青光眼咧，我哋嘅目標都係希望可以控制到個眼壓去一個正常範圍啦。咁我哋就會使用藥水啦，或者有時會用激光。如果係用呢啲方法都控制唔到個眼壓咧，我哋就會需要做一啲手術去幫我哋控制眼壓嘅。我都聽人哋講咧，如果真係不幸有青光眼咧，其實我哋會唔會盲㗎？如果係嚴重嘅青光眼咧，係可以導致失明嘅。咁但係有青光眼就唔等於失明嘅。如果能夠及早發現啦，我哋可以控制到嗰個眼壓咧，咁神經線保住咗咧，咁其實就唔會話失明嘅。咁今日咧多謝晒范醫生同我哋分享咗好多咧關於唔同嘅眼疾嘅問題啦，同埋咧一啲咧解決嘅治療方案，所以我哋大家都要好好保護我哋嘅靈魂之窗啊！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